你一陣俾翻啲煲車我。呢個 wallpaper 我要重還再用啦啲煲。但嘢事。哇！冷氣好勁呢部車。係我仲爭一半就妥齊晒新車啊！係啊，撞主廠嗰啲。大部車重咩？彩虹村紙都拆啦。樂富啊，都係啊！我呢個會唔會一手？唔係我呢個轉翻。我咁樣讀都得啦，我。哇！A11驗嗰個人啲嘢係咪唔好影啊？就係我啲。抽圖。Y1驗嗰個人抽圖。唔好嘈啊！我呢個。哇！新屋先啊！鳳凰嘅村一手牌，呢個一手牌一定。睇住有啦。都仲冇同我參咯，我自己。係啊。喂，但最高粉絲係 I.J 邊個？我啊，梗係。唔係係我一次。係我哋，第二係我，第三係阿黃之。第一先係我，即係英文我考得。我唔記得咗你聽。Y2嗰個。嗰個好似係財視新聞台嗰個人嚟嘅，我之前見過。嗰個人係邊個？係啊，嗰個好似係財視新聞台嗰個人。OK。唔知係咪我哋？住咗啊！住到一七車。我攞啲七人車嚟整，你可以攞七人車嚟整舊巴都得。得㗎，七人車你黐個舊巴都唔到人嘅。咁咪工程車咯。唔係，你黐個盤我黐成巴，我黐。一陣你去邊啊？坐車要皇后山營巴士，有皇后山影喎。你上話個冷氣唔夠凍，嗰架車廿個你去太平村影一陣。都影得陣嘅，睇下有冇276嚟。搭條嘢翻去玩，太平村可以影齊嘅。我朋友住喺青浦，太平村都係。你搭過 H79？
减弱扶手。最中意平睇住嘅。我哋坐追蹤咯，佢咁醜邊個追蹤？我有追蹤。追來。
採完相採，太古嗰度，我嗰日都去咗太平啦，禮拜五嗰日。好凍啊！我熄唔到冷氣啊！可惜，好，因為我就你有啲肚痛，咩啊？你有啲肚痛，係啊，因為今朝又琴晚飲咗凍嘢，跟住搞到瞓。你有咩聲翻話我猜？放水冇聲翻話我猜。你覺得呢樣嘢長難處係姑媽屋企好細咋，以前咧我嗰陣時講同佢話我喺度偷打450都咁嘅。您乘搭好，Please hold the handbrake，请紧握扶手。我做208喎，係喎，我影唔到啊！你一定佢行咩線啊？一定睇下佢對。我未影過依部啊！你估話我尋日影嗰架係咪？我之前見到係依部啊嘛。係咪我琴日我影嗰架？做208啊嘛。所以我特登尋日就係衝去港鐵嘅，衝港鐵嘅。呢度有影喎，有位班，算唔算班嚟？係啊。唔係，我想睇下做208一定行咩線？如果佢行 B7，我可以影。死啦㗎！哇！姑媽住我度先打我，如果佢出街見到我，鬧我，即刻打電話。你姑媽鬧你啊？成日鬧我㗎，佢試過一次鬧我咧，就喺度話我認巴士。我認巴士會俾人鬧。好鬧！你姑媽會好似我咁鬧？會啦。我到時會剪呢條片，又擺啲音樂。旺角啊嘛。你搭唔搭270開運？佢如果喺屋企嘅話，就可以揾佢真。叫佢都出埋嚟影啦，W3。你 W3 嚟大埔去喎？唔係啊，W3好兜路啊，喺經沙田。好似佢會經大圍啫。去大圍嘅話就大圍仔。轉乘高鐵啫。係啊。
過熱添。有人整落。我電話過熱添。成功讓人哋看廠。我有啲多啊，有咁多儲存空間不足啊，電話過熱添第二次。好彩每部機，如果唔係部儲存空間不足，呢部機會過熱啊。得100幾勁。咪就嚟到。有人影，有人影。過嚟。佢哋過嚟過。係唔會看人哋廠啊！人哋過嚟睇。你部電話會唔會過熱？成功讓人哋。A43個用放棄成功讓人哋看廠。都有揾到㗎。成功讓人哋看廠。仲有呢一架真係好串。咩啊？用我成日都講佢。咁城巴咧？城巴有時，城巴都有時會講。跟住3菱飛用架城巴幾長？船長服我哋喎。我哋唔理佢咩事，我哋唔係影緊咩？呢架我喎，係你唔係用緊行車嘅嘢。無啦啦電話過熱。咁你俾翻個寶石，我哋食埋佢。有人影，有人影。係。過嚟。唔好讓人哋看廠啊！再俾咗你先。你俾翻個寶石我。佢嗰個使用咗，跟住再轉翻再錄。咁都得。City
機入邊玩成驚機。擋多少少 T270T， 私人市場嘅話山當雪擋多少少 單啲方向。嗰度咪太平啊！嗰度好似係太平。係啊，我阿媽個朋友咧住喺嗰度。太平有咩翻和山？要從放主廣場行搭小巴翻去嘅，唔係就要搭高鐵呢搭到7廿9。你話要搭7廿9啊？係啊，我覺得。哇！你話要追嗰個新單啊？哇！彩園。突然間你我一定去到市中心。今朝都同自己喺屋企屙埋先過嘅，屙埋。我突然間唔得。你屋企咧，如果亂帶朋友上嚟，會唔會收樓？唔會啊！我有人影我。會㗎。用咩影啊？哇！車身講。呢個包圍嘅車。哇！咁嘅。有幾多個包圍嘅？阿邊其實係講嗰個咩字眼嚟嘅喎？呢個我都影過威度。哦，我都影過，但勁難影。呢度有個人。有另外一個，又有好多，好多，唔係幾多啦，即係一單個咯。啊，好，差唔多啦。係呢個先。單啲變炸彈啊！會唔會驚？車